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關於器材咧，我平時都唔多願意講嘅，因為其實我對呢一方面咧，其實係唔係太熟悉嘅啫。反而我覺得用乜嘢器材對我嚟講咧，真係唔係咁重要嘅啫。喺呢個年代，但係我所睇到嘅咧，就係好多同學，我覺得係用緊一啲唔喺佢呢個時候應該用嘅嘢咯。所以我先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所選擇用嘅器材嘅思維，到底我啱用嘅嘢，大家啱唔啱用呢？而大家而家所用緊嘅嘢，其實喺我嘅角度，我又點睇呢？我記得幾年之前咧，我拍過一段影片，已經講得好清楚，到底我嘅唔同年代所選擇嘅相機同埋原因嘅。咁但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我而家用緊嘅相機，同埋點解我會選擇繼續去用佢。到底佢可以令到我喺創作或者拍攝方面，到底帶嚟一啲乜嘢好處？好緊要嘅就係到底你用緊嘅呢一個器材主要嘅角色係攞嚟做咩啊？首先我哋撇除玩器材咧係可以嘅，但係我覺得我喺過往嘅10幾年裏邊咧都唔係玩器材嘅。咁所以咧無論你而家攞住一部相機，你嘅方向係玩佢啊，定係攞佢嚟用嘅，真係會拍攝嘅，你好希望透過佢嚟創作出一啲好嘅作品嘅，我覺得就要認真去睇一睇我今次嘅分享啦。首先 Muse 本身唔係一個好中意相機嘅人，呢一個好重要。我係基礎喺我本身的確唔係話好中意相機嘅人，所以你問我部相機靚唔靚啊？問我部相機到底佢啲掣，喂真係好 classic 喎，呢個樣係好靚喎，係模仿幾多年代嘅嘢喎？又或者自古以嚟啊，菲林相機都好啦，我係從來冇真係好喜歡過相機嘅。我係通過相機去創作我嘅作品出嚟嘅啫，所以如果你係企咗喺一個好中意相機器材嘅角度去睇嘅話咧，呢段影片可能唔啱你睇啦。幾年前咧，我分享過到底我喺唔同年代選擇相機嘅原因。簡單概括嚟講咧，因為以前嘅年代咧，科技未發展得咁成熟嘅，咁所以咧繼續去追求更高嘅科技咧係不斷嘅。我係期待嘅咧，就係有更好嘅科技可以令到我作品嘅品質做得更好。因為以前嚟講咧，數碼其實都係隨住年代嘅一度進步，先去到今時今日，去各個品牌啊都可以做得咁出色、咁理想。咁所以喺而家嚟講咧，我真係坦白講冇咩覺得係需要特別去追求。但喺以前嚟講咧，的確個差異好大嘅，亦都係因為咁而令到我喺2015年咧嘗試跳去中篇幅嘅相機嘅世界。近幾年咧，我分享過好多次，我都係翻去一個135無反嘅世界，一啲比較簡單嘅一啲器材，甚至有段時間各個品牌都好似冇咩起色，冇咩出過一啲咩相機，我就停頓咗喺度等咯。我用一部好普通嘅 Z7，甚至係啦 A7R3 都 keep 住用咗好多年，我都冇轉。今時今日我用緊嘅係一啲咩器材同埋咩原因呢？有嚟上過堂嘅朋友咧，應該都100% 體驗得到 Muse 其實對於器材上邊咧，即係唔係話太過執着講究嘅啫，反而個結果我係更加重視嘅。我見過好多同學未必係揀啱佢自己所用嘅器材。我而家用緊嘅相機咧，都仲係 Sony A1，到而家已經係幾年時間啦，都冇變過，繼續都係主力係用佢嘅。呢部相機咧，我係二手買翻嚟嘅。喺我自己嘅器材裏邊咧，我諗超過一半係二手嘅。千祈唔好問點解喎。對於我嚟講咧，新同二手咧係冇乜分別嘅，真係嘅。我亦都冇因為佢係二手而要攞去維修啊，或者發現咗一啲咩問題。
呢一個交翻俾大家自己啦。始終呢啲嘢係有風險嘅，可能我買咗咁多年嘢咧，即係出事嘅機會率實在係接近真係個位數字，太少啦個可能性。咁所以咧，亦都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冇乜所謂，所以咧我會買二手嘅器材，包括閃光燈、包括鏡頭、包括相機。A1 嘅相機咧，其實我覺得已經算大部少少嘅啦，即係呢個握位嗰度大部少少。傳統咧，即係佢嗰啲 A7-2啊、A7R2 啊、R3啊嗰啲，其實嗰個手柄位咧都係細嘅，好薄嘅，所以我一直其實係唔中意嘅。我係不嬲都中意攞開一啲大舊嘅相機嘅。我喺過去10幾年啱啱做婚禮都好啦，其實我已經係用 Canon 同埋 Nikon 嘅一系佢啲旗艦機，即係而家好似 Z9 嘅嗰一種啦。係啊，我係用好多年都係用嗰一種機嘅，即係有直島嗰隻啦。OK， 咁我係喺大概2017年，我先開始轉無反相機，同埋開始接受用呢啲咁嘅細部嘅機仔。我覺得有好多嘢都係需要適應嘅啫。由我以前好唔接受呢一種嘅電子觀景器啊，即係個觀景窗係一個電視機咧，我以前係好唔接受嘅，因為你睇慣咗單反嘅嗰種光學觀景窗咧，其實你好難話接受去睇住一電視機。咁但係由於而家科技進步啦，當你望入去嘅時候咧，個感覺都可以好自然嘅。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又接受咗啦。由呢一個單反真係有一塊反，即係單鏡係有一塊鏡嘅。呢一塊嘢冇咗啦，咁令到你咁嘅快門聲個感受又唔同咗啦。咁有好多嘢都係一個感受上邊咧，令到我由單反轉去無反，慢慢接受咗嘅一個習慣啦。咁所以咧，係對於我嚟講，除咗呢啲觀感上面嘅唔同咧，其實我覺得新科技的確幫助咗好多嘅。尤其是喺認真嘅一個拍攝上邊。首先我好想再重複，就係我係一個中意拍攝創作嘅人，而我唔係一個中意相機嘅人。所以其實我同玩家咧係傾唔到偈咁滯嘅，但係我包容嘅，冇所謂嘅。我亦都係完全係接受佢哋嘅，因為點解唔可以玩啫？可以玩，點解唔可以玩？只不過我唔係嗰一類啫嘛。咁至於而家去到無反啦，去到 A1啦，的確佢個手柄都粗咗嘅，但係我依然覺得我隻手唔係好大。但係對於攞住部機仔咧，我係 prefer 大嚿少少嘅嚇，因為咁樣咧，你嗰隻手嘅爪力咧，反而係你握得更實，仲係保護緊你隻手嘅。有時你攞得更細嘅嘢，其實係令到你個手部動作咧係做得唔舒服嘅，呢啲好個人啦。咁所以咧，我就另外額外再加多一個係呢個咩牌子咧 SmallRig 嘅，我唔知呢個叫咩啦，即係點啊？加大咗佢咯，一個金屬，亦都係令到佢又再聚手咗嘅。的確呢一嚿嘢咧，直接就當埋呢個 Arca Swiss 可以插落三腳架，咁我覺得係一舉兩得。咁所以咧，我就 keep 住長時間加埋呢一嚿嘢落去嘅。OK， 咁啊令到部相機聚手啲啦，同埋大嚿咗啲嘅。OK， 呢一個係我自己覺得相機係需要有重量嘅重要嘅原因嚟嘅，因為你的確係不能夠拎得太輕嘅，即係而家當然手機個感覺係好輕啦，攞住太輕嘅嘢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係冇手感嘅，因為其實好重要嘅。每一個人都需要攞住一樣嘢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係需要個手感噶。例如畫家需要攞住支筆，嗰支筆到底係又要好輕啦，還是好重啦，還是攞上手嘅質感嘅時候咧係好膠啊，還是好木啊，還是佢係立令嘅落咗粒架咁樣嘅，還是佢係好 raw 咁樣嘅咧，摸到啲木紋個感覺咧。每一個 artist 我諗佢自己一定有自己嘅感受嘅，咁所以咧，等於我找上手嗰個質感、個手感呢一樣嘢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咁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到底一部相機佢會唔會最基本嗰幾個校光圈快門個掣都冇咧？因為有啲咧係要 click 入去呢個 mon 嗰度撳入去先去校啲光圈快門嘅喎，即係可能入門機係有機會係咁樣啦嚇。咁啊，但係呢一類機即係
我係個畫質幾好都好啦，我係唔會選擇啦。OK， 咁呢啲都係我選擇相機嘅原因，就係我唔會因為佢純粹重得好緊要而嫌棄佢嘅。咁當然啦，而家 Z9 我之前都買過啦，佢無論部機同埋個鏡頭咧，全部都係大大件嘅。對於如果係10幾年前嘅我咧，我真係完全唔覺得特別重嘅。咁但係喺而家呢個世代嚟講咧，我覺得係真係仲有呢個需要咩？咁就除非係 fans 咯。係啊，其實我 Nikon fans 啊嘛，大家都知。咁但係唔緊要啊，我橫掂我都真係純粹 fans。但係如果我真係攞嚟用嘅話咧，我會選擇 Sony， 就係因為佢啲嘢唔係太大嚿，咁同埋嗰個畫質我覺得係唔錯嘅，咁就已經係非常足夠啦。配埋一部機咧，我覺得成個重量啊、比例啊都啱啱好嘅 ，OK 嘅，唔會好巨型嘅嘢啦。曾經我自己都中意啲好大嚿嘅嘢。2年前大家都見到我係用緊 Phase One 嘅時候咧，其實 Phase One 1億5千萬像素，加埋嗰支150嘅鏡咧係咁大碌嘅，部機好重。即係如果喺而家呢個年代，如果你真係繼續係因為中意而用咧，係冇問題嘅，真係冇問題，因為畫質真係好好。咁但係如果你話實際上實踐起嚟去 action 要去做嘅時候咧，唔會再咁樣選擇咯。以前係因為冇其他選擇嘅情況之下，會有一啲咁昂貴嘅機啦，一啲咁難用嘅機啦，亦都係咁重嘅機啦，我哋都要真係好似真係做工人咁樣喺度搬嘢，要抬晒去外地咁辛苦去做呢一個拍攝，係因為冇選擇，而我哋有呢個熱情。咁但係喺呢個年代咧，其實有好多嘢係坦白講真係唔需要。享受攝影咧有好多種，我覺得係好多唔同嘅層次嘅。我覺得唔同層次都係可以嘅、容許嘅，等於玩相機啫嘛。你中意慢慢玩，你中意摸好耐先碌得到嗰啲光圈快門，要擰下逐格咁樣喐，呢個可能係一個享受，冇所謂嘅。但係我頭先講我唔係啊嘛，咁所以如果呢一啲嘢都可以省卻咗個速度嘅話咧，我係接受去用佢，令到我更多時間去諗我想影乜嘢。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影相實在唔係操控相機咁簡單啊嘛。操控相機只不過係一個步驟，你係一定要做，而未必係真係好享受，亦都係每一次都好享受咁去扭下啲掣啊，去研究下啲光圈快門啊、曝光啊、嗰啲測光啊呢啲嘢。對我嚟講咧，我唔係好享受去做呢啲嘢嘅啫。咁所以咧，佢純粹係一個工具。首先好緊要嘅就係佢一定要方便到我，同埋襟撞呢一啲好緊要嘅，即係呢啲嘢咧撞得嘅。咁另外咧就係我自己嘅鏡頭咧，其實我自己所有鏡頭咧都冇買 filter 嘅。我知道好多朋友即係買支鏡頭萬幾蚊咧，即係揩一揩撞一撞咧，會真係牙痛咁聲嘅。但係其實我就真係唔會嘅，我係咁多年嚟都係咁嘅。我覺得昂貴㗎，對我嚟講貴㗎。如果唔係點解咁多嘢我都即係會買二手啫？係我覺得貴㗎。咁但係用起嚟嘅時候就唔係咁講㗎啦。一啲維修嘅鋪頭，即係可能維修車啊、維修乜嘢都好啦，可能佢嘅器材咧都好昂貴嘅，但係你見佢用到殘晒嘅，係因為佢真係用啊嘛。你會見到喂，所有嘢都咁新淨嘅，係因為冇用過啊嘛，同埋下下都錫住用啊嘛。所以我覺得如果你真係用家嘅話咧，昂貴嘅鏡頭、平嘅鏡頭都係咁用嘅啫。如果你覺得真係有呢個需要加一塊 UV filter 嘅話咧，我都唔反對嘅。filter 嘅嘢各有各喜好，我就直情當呢個 hood 係防撞噶啦。呢啲咁樣嘅嘢咧，我喺我個腦度咧唔會太多好 fancy 嘅嘢嘅。我諗呢個階段過咗太耐啦，我諗每一個人都會總會嘅。例如 Nikon 以前出過一部叫做 DF 嘅 DF 嗰部咧。我自己已經覺得靚㗎啦，其實我覺得靚過而家嗰啲機嘅，因為我對 Nikon 嘅菲林相機咧冇乜情懷嘅啫，所以我到而家我都覺得部 DF 係靚過而家嗰啲相機嘅，呢個係我個人嘅觀感嘅問題嚟嘅啫。OK， 咁所以間唔中出一部呢啲玩味性質嘅相機咧，我覺得係冇所謂嘅。咁但係實戰起嚟真係用嘅時候咧，
我唔會揀嗰啲機嚟用咯。咁所以其實唔多選擇㗎。A1 可以有1/4嘅快門，好似而家都冇其他相機有咯。即係如果有嘅話係好事嚟㗎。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呢個1/4嘅 Sync Speed 閃光燈咧係好重要㗎。因為一般嚟講咧都係得200或者250嘅機會都唔多㗎啦，其實。咁但係200跳去400咧，真係一級喎。可以如果我去戶外叫做用閃光燈壓光嘅話咧，可以壓低一級嘅自然光，係好好用。尤其是而家好多鏡頭去到16嘅啫，即係16再上咧唔係好用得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啱啱好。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對於我嚟講，我會有個人嘅喜好嘅。我以前已經分享過，我係鍾情 Nikon 嘅，但係我係冇用 Nikon 嘅。我一直其實都好中意 Hasselblad 嘅，但係我最後係選擇咗用 Phase One， 亦都係 Phase One 嘅 Ambassador。其實我覺得係冇所謂嘅喎。喺咁多年嚟，我用得最長嘅時間係 Canon 喎。所以其實大家唔好再太多自己嘅一啲喜好嘅嘢咧，撈埋喺一啲實踐上邊咧。你愛好嘅嘢可以愛好嘅，但係實踐嘅時候，當佢唔適合你，其實係咪應該考慮下玩還玩咧，影還影咧？因為對於我嚟講咧係咁樣嘅。如果你真係有多餘錢嘅話咧，我都會買一啲可能即係自己中意嘅相機，買翻嚟咪得閒喺即係撳兩下咯，係啊，撳兩下咯。但係我梗係冇選擇咁做啦，因為真係冇多餘錢啊嘛。好緊要嘅就係，如果你真係想影相，想影得好，你唔會係喺呢個年代仲去攞一啲咁複雜或者麻煩嘅嘢去阻礙你嘅。因為本身咧，你攞住呢啲輕便嘅嘢咧，你都唔係咁容易去諗出，又或者方便去影出一啲好嘅嘢出嚟㗎啦。何況攞一啲更加困難使用嘅嘢，要你喺咁短時間個腦要判斷咁多嘢，甚至要用一啲閃光燈。閃光燈而家都輕便咗好多，係嘛？而家啲嘢都即係曾經大件，又而家又縮細翻。咁你冇理由調翻轉去買翻啲大件嘅嘢去麻煩自己㗎嘛？啱唔啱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咧，呢個世代大家係幸福嘅。幸福嘅咧就係好多品牌都已經發展得好成熟，所有嘅相機鏡頭各個品牌都做得非常之勁，好靚。即係話你真係可以是但揀啦，即係影得好就一回事啫嘛。但係你已經唔需要好似我以前咁不斷去期待有冇啲新嘢啊，有冇一啲可以好啲啊，有冇可以再靚啲啊？以前真係慢得好緊要，都出唔到嘅其實，所以焗住就要走去中篇幅嘅世界咯。因為中篇幅嘅世界好似已經係去咗另外一個宇宙咁樣噶嘛。以前即係而家已經冇咗呢回事啦。有好多嘢咧，我覺得大家要諗清楚，到底你個目標係做乜嘢，影乜嘢。例如，如果你真係揀咗一部相機，快門閃光燈嗰個 Sync Speed 只係得125唔會啩，或者160 200都冇啊，咁好大鑊㗎喎。因為200都已經唔夠用㗎啦，你仲要連200都冇，咁你喺戶外點樣去玩一啲壓光啊？唔好諗到底純粹部機好似個畫質都靚喎，像素又高喎，又好似輕便喎，呢啲唔會係我嘅考慮因素嚟嘅，因為呢一啲嘢係直接你影嘅時候所遇到嘅問題困難，點解唔重要啫？唔通真係嗰個畫質最緊要？唔係咯，如果你嗰張相連影你都影唔到、影唔掂嘅話，唔好再講畫質啦，啱唔啱啊？畫質一定係基礎喺你原本都已經影得唔錯嘅階段嘅情況之下去要求嘅，因為你已經可以做得唔錯啦。你就可以再對品質上面有多少少追求。例如你用閃燈，可能你已經用一啲入門嘅平嘅，你已經做得唔錯啦。你就可以有條件再去揀一啲更加耐用啦、更加勁啦、品牌啦，係因為你一定要基礎喺你本身已經做到一啲嘢，你可以再向上去做更多嘅要求。所以如果你係啱啱接觸人像攝影嘅話，又或者人像加風景嘅話咧，其實你一開始的確係唔需要用一啲極度昂貴嘅相機器材嘅喎，真嘅喎。
即係你話係咪一定要買2.8啊？對於我，你就咁問，我一定答你係嘅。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我真係年輕又未揾到錢嘅時候，點解下下都要買啲咁貴嘅嘢呢？傾盡全力。如果你真係好明確方向，你好中意呢一樣嘢，絕對值得。但係如果冇呢，冇問題嘅喎。你一係買適馬咯，即係對於我嚟講冇問題嘅。我以前年代 Tokina 我都買，即係都有。我覺得用副廠嘅鏡唔係一個大嘅問題嚟嘅。但係當你有足夠嘅預算嘅時候，就唔會咁選擇咁解啫嘛。OK， 咁所以你冇 2.8，OK， 4光圈照買咯，冇問題㗎。同埋咧，需唔需要買咁多支鏡頭咧？買咁多支鏡頭做乜嘢咧？其實真係影人像嘅時候咧，我連呢支51.2咧，我而家係極少用嘅。當喺幾年前，大家會睇到我好多作品，仲係用緊部 Z7 嘅時候咧，我只不過係用緊一支51.8嘅鏡頭嘅啫。嗰支鏡頭二手買啊，3000蚊。嗰部相機二手買，好似係唔記得咗，好似7000蚊，加埋都唔使1萬蚊。而家你是但行出去執一部新嘅相機，1萬蚊買到啲乜嘢？最緊要嘅唔係你係咪一定要最新嘅嘢咯？你得一支50就得一支50，你用50影到最好為止咯，唔緊要嘅。當你屋企多鏡頭嘅時候，你就身痕噶啦。我今次出去帶咩鏡頭好咧？揀呢支，呢支未用過，不如又帶埋出去啦。第一，你帶咗好多嘢出去；第二就係其實你咁多鏡頭，你真係知道邊一支嘅特性咩？反而係到底你有冇諗過你想影乜嘢？呢個係最緊要嘅，因為你真係要知道個焦距係俾你啲乜嘢，俾到你啲乜嘢。咁所以咧，的確你有能力買到好多嘢咧，係每個人嘅本事嚟嘅。你有本事買得多，其實係好事嘅。咁但係重點就係，如果你真係攞嚟用嘅時候咧，多係冇用嘅。因為我真係一路影嘅時候咧，唔會成日換鏡嘅。只有你喺個袋攞出嚟攞錯鏡嘅啫。你一攞咗支鏡，唔會轉個頭就走去換，跟住轉個頭又走去換。正常係唔會嘅，因為你一定知道我呢一刻影嘅嘢，我應該用咩鏡就搞掂。24-70就 include 到喺24同70裏邊就可以完成嘅嘢，係真係覺得好有需要先一刻可能先換支16-35落去嘅啫。如果你 keep 住50，你咪全程50咯，冇問題嘅喎。成套電影都可以係即係呢啲咁嘅中焦距咁樣，其實就可以拍晒成套戲都得嘅喎。因為你行後啲都可以係一個大景嚟嘅喎。即係我覺得好多嘢係到底你係為咗乜嘢而去玩呢個影相？你總會係覺得屋企好似一定要齊晒呢個 range 影乜嘢我就有呢個，影乜嘢我就有呢幾個。玩相機好似真係 collection 咁樣，你一定要儲齊晒佢啲 range。對於我嚟講唔係嘅，係因為你仲未知道你其實你真係攞嚟做乜嘢。因為有啲人的確樣樣都影下。樣樣都影下咧，坦白講都未必係需要嘅。你攞住支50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但當然唔係叫你話攞支50mm去打雀啦。咁但係嗰啲偏激嘅嘢唔好講啦。咁但係我覺得重點嘅係諗下自己真係中意影嘅係乜嘢咯。呢一個係最緊要嘅。50mm我常用嘅，24-70更常用嘅。24-70咧，坦白講咧，每一個焦段都唔係特別靚嘅啫，坦白講。但係24-70係一個比較適合有經驗嘅攝影師用，因為如果冇經驗嘅話咧，就係歪又唔夠歪咯，長又唔夠長咯，中間嗰啲位點用咧？好難用。如果你真係需要好廣角先震撼到自己嘅，又或者好 tele 先震撼到自己嘅，要開大光圈 blur 晒個背景先震撼到自己嘅咧，其實就係話你嗰個敏感度好弱。敏感度嘅意思就係你睇每一個事物，你眼前嘅景象，你睇嘅嘢睇得太窄啦。你要一啲咁極端嘅嘢先刺激到你嘅視覺，呢一個證明你嗰個想像力唔夠，所以你覺得好難用。我明呢一個階段喎，因為我以前覺得24-70好難用，所以我先講得出。我以前咧
長時間係攞住支85mm 嘅。幾耐之前呢？大概喺20年前左右，都維持3-4年嘅時間。我部相機嘅長時間係85mm 1.4，直到去到 Canon 出咗支1.2嘅，我先都買。係啊，開工就長用。我覺得好多唔同嘅階段咧，我都有體驗過、嘗試過，所以我先可以同大家分享得到我而家睇到嘅即係現象啦、潮流啦，又或者大家嘅習慣啦。我睇一睇嘅時候，我大概已經知嘅。反而有好多時係我唔可以強迫大家應該要去買啲乜嘢，但係我可以肯定嘅就係，如果你呢一啲嘢真係會阻礙到你拍攝嘅咧，其實我係唔鼓勵嘅，因為我覺得而家係太多選擇，有更多更方便，亦都係好用嘅。點解你唔用咧？我覺得係到底你用唔用到部相機，我覺得係更加重要嘅。即係你用到佢，你就享受去用佢啦。咁但係如果我覺得係困難嘅話咧，我覺得你一啲玩味啲嘅相機咧攞去玩。但係當我哋真係攞去影相、影作品嘅時候咧，用翻一啲比較簡單，可能真係叫做簡單講普通啲嘅相機咯。對於好多人可能唔普通嘅啦。咁但係你用咁昂貴嘅價錢去買一啲可能難操控嘅相機，我覺得係唔係時候咯。我只可以講唔係時候。即係你玩嘅時候，你咪攞嗰啲機嚟玩咯。因為其實真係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你用得唔好，點解要夾硬去用嗰種機咧？呢一個先係我睇唔透，即係唔明嘅嘢嚟嘅。明明有啲嘢可以令到你又簡單又方便又快，點解唔做咧？點解唔用咧？咁至於16-35咧，16-35咧，坦白講，如果我喺 studio 影相咧，16-35用嘅機會率咧就真係唔高嘅。咁但係如果我攞去戶外人像，亦都係有一啲近景。咩叫近景咧？如果你叫我攞住呢支16-35去到瑞士影人咧，我又未必影到啲咩出嚟嘅，因為全部景都係好闊好遠嘅，即係簡單講好多大景嘅，冇咩前景嘅。咁但係我去到上海嘅影城嘅話咧，有好多前景啦，因為有好多建築物，而呢啲建築物咧唔係好巨大嘅啫，即係唔係歐洲大教堂嗰啲咁樣嘅，即係太巨型嘅宏偉建築物。佢係一啲細嘅建築物咧，其實係好適合我哋去用呢一種嘅焦距嘅鏡頭去拍攝嘅。咁所以24-70、16-35咧係最適合噶啦，係可以影到好多嘅作品翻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長時間都係用自然光開大光圈嘅，咁冇辦法啦。好多時真係你要定焦先可以去到好大嘅光圈咯。OK， 又或者你用 zoom lens 咯，70-200、2.8都有好多即係壓縮感，都可以做到好淺嘅景深。咁呢方面又另計啦。但係我自己亦都係唔常用嘅嘢嚟嘅。OK， 咁至於閃光燈啦，閃光燈咧，其實喺我即係咁多年嚟咧，我自己就以前用開大部分都係500火嘅燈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慢慢一路科技嘅發展啦，雖然佢寫就係250啦，佢相比佢以前嗰支 B2 咧都係250，強好多。同埋加埋 Profoto 自己嘅啲 modifier， 例如 Magnum 啦，Magnum 本身已經可以加咗2個 stop 落去嘅，咁所以咧會導致我而家用緊嘅器材到底咩叫足夠咧？其實喺唔同年代咧諗法會唔一樣嘅，因為科技進步啊嘛。以前攞住支 B1 加埋個 classic 嘅即係 Magnum 咁大嘅喎，咁加埋成組嘢咁大份嘅喎，當時我已經覺得好輕便嘅啦。咁所以唔好再用以前嗰種睇法去睇而家咯，因為我哋係需要進步嘅，器材咧都差唔多出到7788係好足夠我哋呢一類嘅攝影師去進行創作噶啦，而所有嘢咧都已經係由大件縮到細件噶啦。我覺得再變得細咧嘅可能性咧係唔大噶啦，因為佢已經好細啦，而家好多嘢都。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個時候咧，大家需要做嘅唔係再期待佢有再幾輕同埋再幾細，交翻個波俾你啦。器材商已經真係出到唔係出無可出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已經去到好白熱化階段啦。佢可以繼續出嘅，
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嗰個吸引性已經唔係話好大嘅。個重點一定係交翻個波俾你，到底你影乜嘢？而家不斷出好多嘢都俾你，係方便你，亦都係好勁好靚。咁但係你影出啲咩嘢出嚟？呢個先係最緊要。真係嘅，個波交翻俾你㗎啦。你一係就坐喺電腦度 gen 個畫面出嚟咯。如果唔係，我覺得而家好多器材都已經好足夠輕便，令到大家出去全心全力去做創作，去做一啲記錄。我覺得呢一個先係個核心。每一次出去影相，其實我都要帶呢幾樣嘢嘅啫喎，帶晒去都好啦，有幾大啫，都係咁啊，係嘛？仲有一樣嘢就係電腦啦，即係唔講大家唔知 Muse 其實係得一部電腦嘅啫。我屋企執相又係佢，喺公司上堂又係佢，喺公司影相連線又係佢，走到去世界各地執相啊，都係佢。只不過翻到屋企咪插落屋企個 mon 咯，翻到公司咪插住公司個 mon 或者個電視機嚟上堂咯。我係冇特別多電腦嘅，我係唔會花太多嘅金錢啊去買多部電腦咯。其實我覺得蘋果嘅電腦咧，係越嚟越唔襟用嘅。咁但係咧，我呢部係咩嚟嘅咧？其實係第一代嘅 M1 嚟嘅啫。咁我呢一部咧係蘋果嘅 M1 啦，16GB 嘅 RAM 啦，咁同埋咧1T 嘅 hard drive 咯，冇特別噶啦。其實唔係話極高速嘅啫。咁但係大家睇到我由2020年開始到而家，我嘅作品、我嘅 video、我嘅 4K 片，同埋大家睇到我嗰啲美人魚嘅相啊，睇到我嗰啲好似真係執相執到天花龍鳳嗰啲啊，全部都係用呢一部電腦，得一部就係佢啦。而家我就算剪 4K 片咧，我覺得係都夠喎，個速度我覺得 OK 嘅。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你點樣去用，因為我知道而家嘅新嘅電腦係更加勁噶嘛。我又會唔會又真係錢多得滯又走去買部新嘅電腦咧？我覺得個重點係呢一部如果真係壞到頂唔順，個速度慢到頂唔順，我先會考慮去買咯。所以對我嚟講，器材係攞嚟用嘅，用得好唔好呢一個先係重點。電腦係緊要過你買多支鏡頭，緊要過你買多部相機嘅。即係我覺得大家嗰個輕重啊，係分唔到嘅。即係例如你係都要買一支 Profoto 嘅燈，但係其實你唔夠 budget 噶啦。但係如果你買神流嘅咧，你可以買幾支喎，甚至買埋 modifier。即係我覺得呢一啲係咪你應該諗下，到底你個能力應該係影到啲咩先咧？因為我覺得呢一啲嘢真係最重要嘅。我俾一支最好最靚嘅閃光燈你，係咪代表你可以影得好睇咧？如果你用平咁多嘅神流，你都可以做到唔錯嘅效果，我覺得點解唔用啊？啱唔啱啊？更好嘅嘢係呢個世界永遠有更多嘅，更勁嘅嘢亦都係有好多嘅。唔揀 Profoto，揀 Broncolor 可以嘅，只要你唔介意佢仲係咁 old school 停留咗喺即係2016年呢啲時間，佢出緊嘅嘢到而家都仲係咁樣，即係我覺得係你肯停留喺嗰度，你咪繼續用咯。因為最重要嘅就係呢個世界啲嘢發展得好快，當然有啲品牌係停止，直情係好似停止生長咁樣噶啦。即係我覺得咧，你唔係話純粹為咗我就係要買呢個最 top 嘅牌子就係最好，我覺得唔係咯。除非你係一個玩家啦，真係嘅玩家我都話，即係再重申一次，我唔抗拒玩家嘅，只不過大家唔係同一個 channel 嘅啫。咁所以我哋平時點解唔多講器材呢？有時我自己喺我自己嘅同學會個 group 入邊都會見到啲同學中意講器材嘅，即係我都唔會答嘴嘅，因為我答唔到嘴嘅。因為喺我角度，我可以肯定嘅咧，大家就係你買幾靚嘅嘢都好啦，都唔緊要嘅。我淨係睇下你影到啲咩出嚟，呢個先係最緊要嘅。即係你用咩電腦唔緊要嘅，你用 Windows，你用 PC，你可以執到好靚嘅相，
我絕對係歡迎嘅。最大嘅問題就係我係會建議大家去諗清楚，應該將你嘅有限嘅資源、有限嘅 budget 到底擺喺啲咩地方上邊？呢一樣嘢係緊要嘅。如果你覺得你買咗一啲器材，你好享受喺裏邊嘅，咁你繼續玩咯，有乜所謂啫？呢一樣嘢先係終極㗎嘛。因為我本身唔係特別愛好相機器材，所以我係唔係太 enjoy 喺呢一樣嘢裏邊嘅。咁所以我係享受我係創作拍攝嘅呢一個過程啦，喺個post production 裏邊嘅一個創作嘅結果啦，我係享受喺呢個整體嘅過程裏邊，而相機咧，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工具，就等於同部電腦嘅角色係一樣嘅啫。喺我角度係冇分別嘅，相機同電腦係同一類嘅嘢嚟嘅，同呢個 trigger 嘅角色亦都係同一樣嘅 level， 冇分別。佢哋每一個，包括呢一個 color gel 同埋一隻 mouse， 佢哋每一個嘅角色身份對我嚟講都係一樣平等重要。我唔會覺得部相機一定係高級過隻 mouse 咯，即係你唔俾隻 mouse，我覺得都係大鑊嘅。即係你俾部電腦我，唔俾部相機我，又係大鑊嘅。你俾部相機我，唔俾部電腦我，又係大鑊嘅。我就係覺得呢啲嘢加埋起嚟，佢哋全部嘢加埋一齊，就係你嘅器材，係 support 你產生你嘅作品嘅一堆器材。而我唔會 focus 淨係喺某一樣嘢上邊，中意玩佢，又或者攞嚟襯衫。我係從來唔會嘅。所以咧，我覺得呢一樣嘢大家搞清楚啦，因為好緊要嘅。因為我真係發現好多同學咧，第一嚟問我嘅就係應該買咩相機啊？我買呢支鏡頭加呢支鏡頭夠唔夠啊？我心諗夠唔夠？你有一支已經夠噶咯喎，你有一支普通嘅51.8都夠噶咯喎。如果你真係玩閃光燈嘅話 ，OK 噶，你試打一部啦。但係最緊要嘅睇下你個 sync speed 1/2，呢一個係最基本啦。咁其他嘢真係唔係咁緊要嘅啫。你揀 full frame OK 歡迎啦，最好啦。咁但係如果你係都要揀 APS-C， 就要諗下到底係咩原因啦。因為而家 full frame 同埋 APS-C 個價錢並唔係爭咁遠嘅，應該唔係為咗 budget 嘅問題而去揀一部 APS-C 嘅相機咯。咁所以俾我嚟講，一部 full frame 嘅相機係基本㗎啦。OK， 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好特別嘅原因，先真係焗住要用APS-C， 唔緊要，用住先，都係嗰句用住先，睇下你可以喺裏邊影到啲咩嘢出嚟。當然，如果你繼續可以用一部 APS-C 嘅相機，繼續可以影出一啲好好嘅作品出嚟嘅時候咧 OK 嘅，你慢慢又試下體驗下 full frame，會唔會又令到你嘅作品又再進一步提升咯？即係我覺得咧，樣樣都可以㗎，唔同階段去做唔同嘅嘢。我用好多 APS-C 嘅相機嘅以前。有啲新科技就係唔擺喺專業嘅相機上面，就係擺咗喺一啲入門機啊，甚至擺咗喺一啲 APS-C 嘅相機嗰度啊。以前年代就係咁咯，咁所以會成日都好似要追求。我都唔明而家其實仲有啲咩好追求咧？而家其實係像素好高噶咯喎，即係如果部部都3000幾萬像素咧，而家睇3000幾萬像素唔係好高啫咁。而家好緊要嘅咧就係大家追求像素，但係唔執相，咁死火啦真係。高像素係攞嚟做咩？就係睇下你啲細節，但係大家唔執相，即係唔執細節啦。咁啊真係矛盾咯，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即係人就係倒退，唔學習，就永遠咧就覺得一啲新嘅科技就帶來品質㗎啦，就咁撳完就係好㗎啦，出色㗎啦。我點樣去看待我嘅合作夥伴？呢啲每一件都係我嘅合作夥伴，因為冇咗佢哋，我係唔成事嘅，所以佢哋係重要。其實佢都被動嘅，只不過你唔知道點去 lead 佢哋啫。因為每一個都係精英，但每一個精英都需要有一個 leader 去 lead 住佢。到底你嘅角色係乜嘢啊？會唔會睇少一個喺你公司最低層嘅，可能幫你吸塵嘅阿姐啊？淨係最高層嘅先係最勁啊？根本唔係。你冇咗佢唔掂啊！你冇咗佢都唔掂。其實揾隻手指，即係呢個 tracking pad 可唔可以執相啊？可以。咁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啊？
梗係唔可以啦。你唔可以代替啊！你間唔中一次半次就話啫，啱唔啱啊？咁至於有冇需要用到一啲壓力筆啊、一啲 Wacom 啊嗰啲咧？坦白講咧，喺我真係啱啱初出茅廬出嚟做設計嘅時候咧，我就長時間攞住嗰啲筆㗎啦。其實，因為其實喺公司裏邊嘅某一部分嘅人咧，先至真係有需要嘅啫。佢哋就係 Illustrator 啦，就係需要幫公司畫插圖啊，真係畫嘢嘅人咧需要嘅。咁但係如果一般執相，而呢一種執相咧係唔需要，例如好似重新要畫一啲草地啊，重新畫嗰啲頭髮啊，其實你都係冇需要用到嗰啲筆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你覺得有需要，亦都係好好用嘅話，咁歡迎你繼續用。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啲嘢其實都係阻礙你學習、阻礙你進步嘅嘢嚟嘅，因為你需要重新學一樣新嘅技能。因為攞住支筆咧係唔可以話我用開 mouse 俾支筆你就方便啲嘅，絕對唔係嘅。你需要重新花更多嘅時間由零去學起點樣去用呢一支筆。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就唔會話個 trigger 緊要過支燈啊，呢樣緊要過呢樣啊。坦白講，是但冇咗樣都搞唔掂。好緊要嘅就係你呢一個 leader，到底你識唔識 lead 住呢一堆嘢咧？呢一堆嘢唔識得講嘢，佢只係默默匿喺你個器材篋裏邊，而你就諗住佢哋係一個玩具攞嚟玩。咦？呢個掣幾得意喎，撳下先咁啊！撳下先，撳下先，你幾靚喎！又揾啲貼紙包下佢先。你當呢啲係玩具咧，你就將所有事扭曲咗，去變成另外一樣嘢去看待㗎啦。唔係唔得啦，頭先我講過啦，唔係唔得嘅，只不過大家唔啱 channel 啫。但係如果你用另外一個心態，佢哋協助緊我去做一啲嘢嘅，你會唔會中意一啲好笨拙嘅嘢咧？冇乜嘢你都唔會啩，除非佢真係勁得好緊要嘅啫。就好似以前年代咁 ，Phase One 有，其他嘅單反無反都遠遠追不上嘅，你咪會選擇用 Phase One 咯。但係如果呢啲嘢越用就越覺得佢麻煩，越用就越覺得佢係左手左腳嘅話咧，其實你應該要考慮下，第一，自己係咪個能力未係操控到佢？即係你呢個 leader 係 lead 唔到佢，而唔好即刻諗到底佢係咪有問題先。因為每一件器材，無論佢大又好、細又好，真係複雜又好、簡單都好啦，其實操控佢嗰個人先係最緊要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喺當下，你俾一啲複雜嘅嘢我都可以操控嘅，因為我已經有經驗啦，同埋我自己係知道我做乜噶嘛。係嘛？即係我係點樣用佢啦？例如我點樣去打燈啦？我個畫面係人同背景啊、動作啊，所有嘢點樣配合啦？我有畫面㗎嘛？咁但係如果當好多同學連個畫面都未產生嘅時候，仲用一啲咁笨拙、咁麻煩嘅嘢嘅時候咧，你自己想像得到啦。喺個過程裏邊，你大部分時間都仲喺度諗緊點樣去控制佢哋，仲要考慮你帶咁多嘢出去。好容易唔見啦，亦都係好容易整壞啦、整爛啦，呢啲全部都係麻煩嘅。坦白講，對於而家呢個年代，好多嘢都可以變得好輕鬆簡單，我覺得係好事嚟嘅。我之前嘅分享講過啦，其實我哋係需要更多嘅可能性。呢啲如果越搞越複雜，佢只會減低你嘅可能性，真係㗎。佢越輕便，越增加你嘅可能性。例如我喺上海，我哋喺條街嗰度影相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再攞住呢啲 Profoto 嘅燈，佢本身都已經唔係大支㗎啦。跟住佢嘅 modifier 亦都係特別大嚿啦。咁但係如果我純粹喺條馬路影相咧，應該用呢啲啦。你喺短時間內用最快嘅速度、最輕便、輕鬆去完成呢一件事，點解你要仲考慮一啲咁複雜嘅嘢咧？係唔會嘅。咁但係如果，咦呢啲我打唔掂喎，有冇油光箱啊？咁樣咁就死火啦。如果你用呢一啲硬光用得好，我可以肯定你個油光箱肯定冇問題。但係如果你淨係識得用油光箱嘅話咧，呢一嚿嘢你點駕馭佢？呢個先係問題。所以從來我覺得唔好所有嘢都要揾一買就要買最好，
反而冇嘢係最好嘅。你要諗到底你要用嚟做乜嘢？有人問我意見，我已經俾咗噶啦，但係最後佢都唔聽嘅，因為可能佢最後就係按住佢心目中嘅嘢去選擇咯，都冇所謂嘅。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如果呢啲嘢影響到你嘅話，你應該重整一下，到底有啲乜嘢係啱用同埋唔啱用。下次再同大家分享。